就算我可得到世間的財寶，但你卻說要我知道是永生的道路。哇！啲國語真係好嘢。曙光小組咁嚟到呢個叫 Redondo Beach 呢個弟兄有好多牛肝，你睇牛肝多到。佢呢位弟兄有個名㗎嘛？阿鐘哥仔咯，呢個就我哋嘅 Peter Sir， 有我哋嘅 sponsor 嚟嘅。呢個係前姊妹嘅朋友啊，阿英，英姐，英姐，係英姐。英姐咪我呢啲叫都問習國語，差唔多啦。杜汶澤俾佢激死啊！因為而家少咗一個見唔見到我哋嘅領隊，因為落咗去睇下個船嗰個時間，我哋想遊船河，希望今年遊得翻啦。而家咧，曙光咧，嗱呢個阿鐘啦。呢個 Phoebe 啊，我哋嘅蛇頭啊，又叫領隊啦。冇電嘅咩？冇電嘅。換咗啦嘛。呢個就係新朋友啦 ，Peter 哥啦，阿晴姊妹啦。我哋就喺度坐緊隻船咧，就出去出邊睇下太平洋，睇下有冇機會睇到藍鯨啦，睇下有冇機會見到啦，海豚之類嘅嘢，希望見到啦。咁我樣咧，你哋幻想下啦。有船都會forward啦，而家我哋睇先。係先係啊！我哋呢個係我哋係識你去㗎。係咯，我哋以為我哋加用緊彎啊！哇！阿鐘，快啲啦！你仲唔同佢哋打招呼？加人哋。呢個係海獅啊，師奶。邊個海狗啊？show 俾你睇啊！我哋游水啊，食個 show， 你食水咩而家子？哦 ，Lucky， 你有見唔覺得我？係啊。好水啊！